同埋嚟 Paris 至少要嚟3日，但係我今次咧淨係會嚟24小時，我會去晒呢度所有嘅景點。而家就入咗間船入邊，咁其實佢入到嚟咧，佢已經係安排好晒啲位俾你，冇得揀啊！因為你入到嚟，佢已經會問你叫咩名，就會安排你入座。跟住之後咧，佢台上面咧就係個 QR code，咁你就可以 scan 佢個 QR code 嗌嘢食啦。同埋我想講嚟呢度食嘢啲人咧都着得好靚啊，好有 feel。同埋我覺得呢一架船係唔會超載咯，因為佢係每一張台已經 set 好。第一個景點咧就已經嚟到巴黎鐵塔，大家知唔知巴黎鐵塔已經有一個好耐嘅歷史？出現嗰陣我都未出世啊，超過咗100年歷史咯。因為影巴黎鐵塔嘅位置咧係非常之咁多，咁今次咧我而家呢個位咧就叫做戰神廣場，就喺呢度啦。咁你就可以好近咁樣望到佢，佢就喺我腳下，你睇下，就喺呢度。係一個影巴黎鐵塔非常靚嘅一個位，因為去巴黎鐵塔下邊仲有一片草地，我就建議大家早少少嚟。其實而家係朝頭早9點，朝頭早9點已經會有咁多人喺度影啦，所以我就推介大家早少少嚟，9點先日出咋，勁晏先日出。呢個位都有勁多旅行團喺度影相，證明呢度係一個好位。不過其實大家知唔知，如果你想影巴黎鐵塔咧，呢度係有好多位都可以影到好靚嘅。但係我就揀咗呢個戰神廣場，因為我想影到佢個草地同埋個塔。我就嚟到第2站啦，就係羅浮宮。嚟到法國係一定要嚟㗎。大家又知唔知羅浮宮其實係呢個世界上數1數2嘅好大嘅展覽廳，而喺裏邊係超過38萬件展品㗎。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大家知唔知其實設計呢一個羅浮宮嘅人其實係由一個華人貝聿銘去設計㗎。佢除咗設計呢一個羅浮宮之外，我哋香港嘅中國銀行都係由佢設計㗎，所以係非常之咁犀利。大家知唔知當初起呢個透明金字塔嗰陣咧，係俾本地嘅法國人係強烈咁樣反對，話點解要起呢個透明嘅金字塔喺呢一個咁靚嘅皇宮前面，覺得好似格格不入咁啊，係過於前衛。但係後尾當佢出到嚟之後，點知大家都覺得好靚，好中意，亦都成為呢個世界上數1數2嘅一個著名景點。咁今次呢張飛咧，亦都喺 Klook 嗰度買嘅。大家要留意翻咧，嚟羅浮宮必須要喺網上先買飛，walk in 係一定買唔到㗎，因為呢個實在太多展品啦，咁所以羅浮宮裏邊其實有3寶啊。咁究竟有邊3寶呢？第一寶就梗係嚟自達文西嘅蒙羅麗莎，同埋大家要留意去蒙羅麗莎嗰陣咧，好多人嘅，所以咧你哋要小心保管你嘅財物啊。然後咧第2寶咧就係勝利女神，第3寶咧就係嚟自米洛嘅維納斯。咁呢3個咧係嚟羅浮宮必睇嘅展品之一。呢個透明嘅金字塔亦都係羅浮宮嘅一個入口。咁大家就知道啊，佢個入口就喺呢度啦。
先就已經去完羅浮宮度睇啦。其實我覺得咧呢個 Klook 呢個係幾好嘅喎，因為其實佢類似一個團咁啊，佢有個導遊，跟住佢會帶你入去行捷徑，跟住係直到蒙莫麗莎嗰幅畫嗰度咯，就唔使再喺隔離排隊啦。因為頭先真係好多人排隊㗎，頭先嗰個位咧真係超多人咯，好多人啊！其實講真，我係連蒙羅麗莎嗰隻眼個鼻毛都望唔到啊！我諗起碼有100人喺嗰個位咯，跟住仲要係勁逼啦，跟住個個都係攬住個袋擺喺最前嗰度，同埋大家喺嗰個位都要小心，實在太多人太逼，所以最後咧我真係影咗幅相就走咗啦。但係入邊真係太大啦，因為我時間有限咧，我都睇唔晒。但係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咧，就可以預半日時間喺度睇，真係好值得去。仲要我今日呢張飛已經係10點半啦，都已經係超多人，同埋其實你同蒙羅麗莎呢個位個距離起碼有3米㗎，即係就算你去到最前嗰個位咧，你都係好遠。佢仲要用咗一塊玻璃隔住咗嗰個位，因為實在太多人偷。今日天氣超好啊，呢度仲要有個位俾你坐喺度，好超。可惜我得24個鐘，我都冇得咁悠閒喺度坐，覺得好舒服喎。其實坐喺度諗下嘅人生係點樣。而家就到咗 Angelina， 咁其實呢間 Angelina 咧係一間8年嘅甜品店嚟㗎。咁頭先喺羅浮宮行過嚟咧，大約行10分鐘就到啦。但係咧而家真係超多人排隊咯。如果你堂食咧，真係要等好耐，所以我就揀咗 Take Away 嗰邊。咁喺呢間甜品店咧，最出名咧就係佢嗰個栗子蒙布朗，同埋佢嘅熱朱古力都好出名嘅。咁當然唔少得係佢嘅馬卡龍。頭先就食完嗰間 Angelina， 咁我就覺得咧佢就係偏甜咗少少，個馬卡龍同埋杯朱古力都好甜，但係都 OK 嘅。但係杯朱古力係真係非常之咁甜，非常之濃同埋好健。嗰個栗子味嘅龍布朗咧，其實佢好特別嘅，但係都係偏甜咗少少。咁佢上面咧就係栗子，下邊咧就有啲好似餅咁樣嘅，但係話晒都係8年老店，所以就試下。但係真係太甜啦！陣間就嚟到食 lunch 嘅地方，就係嚟到呢間 Pink Mama。咁其實呢間餐廳係非常之出名啦，喺 Paris， 同埋咧佢係一間意大利餐廳嚟嘅。咁佢嘅手工意粉同埋佢嘅牛扒都非常之出名。同埋呢間餐廳咧，好多人都話你一定要上網 book 先有位啦，就 walk in 一定冇位嘅。但係因為我上網睇咧，最快都要3日後先有位。但係我就已經離開咗 Paris， 因為我淨係嚟24個鐘，搏一搏有冇位先。點知嚟到真係有位啊，真係好好彩。但係咧，仲要係唔使等添，今日仲要係31號都可以嚟到食。跟住呢個水樽幾搞笑，一條魚嚟㗎。佢呢度啲擺設咧都好特別咯，好特別啊！啲塗鴉咁樣。呢度嘅環境真係好靚咯，可以打卡，同埋佢嗰啲玻璃穿透，哇，好靚！頭先就食完啦，咁我覺得佢個黑松露意粉係好好食嘅，好入味。但係咧佢就唔係熱嘅，係有少少凍凍地嘅。咁個牛扒咧就係正常發揮，但係佢個醬咧都幾特別，同埋個薯仔好食。呢一間餐廳咧唔係唔好食，不過只係冇我想象中咁驚豔，但係都好食嘅。影相打卡係幾好。呢個牌子就係嚟自 Paris 嘅牌子，就係咪先？即係等於係 Thank you 咁㗎。你睇下有 Paris， 同埋佢今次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咯。佢呢個係大嘅，大嘅話咧其實佢就係39歐羅。咁呢個細啲嘅呢個就係19蚊歐羅。但係我覺得呢個就唔夠裝嘢咯，因為太細個啦。佢都有好多衫，好靚啊啲衫。跟住佢仲要有 cap 帽啊，cap 帽嘅話就55歐羅。係12月31號，其實咧佢而家已經9點啦，即係仲有3個鐘就迎接2026年。而家就係一條大街嗰度，就揾咗一間法國餐廳去食，跟住食完呢餐咧就會行過去凱旋門嗰邊倒數。聽講嗰邊咧係好多人，上年好似已經有超過100萬人喺嗰邊，同埋總之你今晚會入去凱旋門都會有人喺出面同你做安檢，所以咧就建議大家如果去倒數咧，千萬唔好帶咁多貴重嘢啦，越輕
便就越好。所以咧，我乜都冇帶啊，淨係帶一部相機同電話，就要小心啲，因為實在太多人。終於嚟法國試下個洋葱湯啊！試下先，佢裏邊係勁多洋葱喺裏邊，仲有芝士。佢洋葱味超級濃，好香，所以都唔錯。嚟到法國可以試下。呢間咧就係我喺 Paris 住嘅 B&B， 咁佢嘅價錢大概就係2000幾蚊港紙1晚。但係你諗下，佢而家呢一個時係聖誕節到倒數嘅時候，大露台啊！跟住而家咧，佢係就嚟日出，佢係對住個巴黎鐵塔噶。喺呢度揾到對住巴黎鐵塔嘅地方，起碼都要8000蚊起跳。但係呢間 B&B 可以望到，其實佢係望到半個，但係我覺得已經好足夠啦。迷你廚房啊，呢度有個，咁啊可以煮下嘢食，同埋佢有晒基本嘅廚具，佢可以用噶啦。跟住呢邊咧就係個廁所，廁所嘅重點就係睇下，又係望住個巴黎鐵塔噶，即係你去廁所無論大小二便都可以對住個鐵塔啊，係超浪漫啊！呢度就有個全新嘅，呢邊就係沖涼嘅位，跟住呢度咧就係有塊圓鏡俾你照鏡，跟住睇到隔籬就係巴黎鐵塔啦。同埋我今次住呢間 B&B 佢就喺正16區嗰度嘅，咁16區係比較安全啦，同埋寧靜嘅一個區域。大家都知道啦，巴黎嘅治安都係麻麻噶嘛，但係最緊要大家係唔好住北區，大概係17、18、19區呢3個區咧，盡量都避咗佢，唔好住咯，咁就會好啲啦。今次呢個巴黎之旅咧就完咗啦，因為時間實在太倉促啦，得24個鐘，所以咧有啲地方都趕唔切去，例如好似聖母院咁樣啦。因為其實我都好想去，因為知道嗰度咧係非常之壯觀，但係實在唔夠時間趕唔切去，所以唯有下次有機會再去啦。跟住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對 Paris 嘅感覺。呢度咧冇比我想象中聽到嘅係更污糟咯，即係因為好多人都話呢度係好多糞便啊，好多尿味啊。但係唔知係咪因為我今次嚟係冬天，所以我就冇話見到好多糞便，所以都 OK 嘅。跟住之後咧，治安方面咧係因為我主要都係搭 Uber 啦，所以就還好。要留意翻，即係喺搭地鐵嗰陣，即係有好多露宿者，超多警察，大家要小心。特別係夜晚搭地鐵嗰陣係好恐怖嘅嗰個情況，同埋連嗰啲地鐵嗰啲廣播都要話大家要小心啲，提防啲小偷咁樣喎。你諗下個情況係幾嚴重，所以咧搭地鐵嗰陣最好全程係攬住個袋。所以唯有下次有機會再去埋未去嘅地方啦。咁今次呢條片就到呢度啦，下條片再見啦，拜拜。